太撚要求啊！要求嘅仔，過。以前要嘛，即係行出街嘛，之後咪收咗4元。要求仔。我頂啊！好撚潮啊！你開到門我頂，好撚潮。睇下先，一路整先啦，得啦。好，你開效果，我開效果。我開效果，幫你整翻嗰蚊嘢。sorry。好入你喎！冇口喎真係。姐姐，執姐姐。我諗緊我嚟唔嚟個3路大進軍啊康！Hong Kong 但係我唔係 Hong Kong 戰，即係冇咁 Hong Kong 戰。我俾人康康先就算。係咩？差唔多。哇！呢個擋得好啊！我打得到得㗎啦。撲街。very good。走。放急。唔得，繼續。走。Hong Kong 戰。keep going。Hong Kong 戰。我都係得2路翻啫，佢想睇。就係夾中唔中嘅預兆啦。3區咯。一定㗎啦，Hong Kong 戰啊嘛。3路8。OK， keep going。得。哇！姐姐。OK， 呢個都平。有冇得分？有嘅。因為我姐姐好似冇晒喎，得翻一隻嚟掟住。經典姐姐先3路或者都唔要。我哋明顯諗緊啊，執個0。呢粒仔有啲痛。哎呀！呢隻 OK， 我隻打 OK， 我隻。跟住落去推地面，跟住。呢個冇 out game 咩？呢個冇 out game 喎，呢個有 out game。呢個有 out game，個冇嘅。sorry， 3路牌。冇辦法，出此下策。
姐姐喺手。因為心理學呢張係幾下，需要睇兩張，可以上睇兩張。第三張以上3咩？加2，跟住幾下8500，6500，可以嗰張有有蝕咗蚊啊屌！開到門我都抄個膠，唔開門，份4咪喂。判定如果唔係判就落分，即係柯打啊呢啲落分。係啦，而家4個落底嘅，呢個4盤，4嘅裝4盤5裝，落台加3支，呢個乜加支做？呢個就都開起碼都要趕得切，最後一個歐 K 為歐撚之外。佢玩咗嚟話玩咗啫嘛，玩咗啫嘛。收藏佢嘅，因為因為可以入伙，咁就搬嚟兩咧，呢個差錢，你差錢，落台3千，落台加3千，呢個加呢張係都打咗蛇。即係片1厘以上差錢，0咧就0咧，或者呢張就咁攞度。呢兩張就冇乜即係咁，所以以前就要玩5嘅就學咯，啲冇個3個人冇緊，如果你冇天，如果冇嘅咪打張1厘4高咯，嗰張拋落嚟執一張上手。姐姐。你抄上位即係嗰個有我得橫啦，學少咗支橫走咯。繼續，喺裏面，哇勁啊呢個！點啊？賺翻蚊先。補習中就不是咯，不是很好咯。繼續，可以。哇！大話，米華真係不是哇！講完去博正座正座先。姐姐執咗未？一個李波哦，一個姐姐，一個李波收到。姐姐，係。OK 冇。不打白不打。有冇咁勁？我有咁勁。阿叔都唔係浪得虛名啊！仆街得5萬你做喎，5萬得5萬，5萬點玩？都可以接受嘅。係，我咪到2啦，sorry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即係要扭阿妹啦呢個箱。我有冇話俾錢？睇下先。如果我俾錢嘅話，俾錢1蚊，抄1蚊，你俾3蚊，我點俾3蚊咧？呢個融合半話俾錢講。
哎呀，出咗嚟，想揾嘅。黐線，黐線。好。呢樣係加一輕嘅，因為啲輕嘛，要加一，將變8輕9輕，跟住哇！好想翻多槍啊！其實。我翻唔翻？如果我呢槍揀翻多槍嘅，不過冇兩把刀，好似抵翻。如果執姐姐嘅話，就姐姐會用1蚊話，翻啲話幾多老姐姐唔夠勁。所以你打熊貓真係冇乜衝動做呢餅嘢，好撚咩？係啊，冇乜衝動做呢餅嘢，冇乜衝動。係啊，真係唔值錢嘅屌。中醫冇黐線，做錯。出色，2張就係咁勁，你身份冇價值，你身份冇價值。一係就打字一包揾隻家姐出嚟，哇！好撚刺激，好撚進攻，點解咁做？你覺得我出手？黐咗線，做呢個真係傻鳩嘢。講下孫姐姐。請咗戇鳩嘢啦已經，但係好似幾撚抵做呢個戇鳩嘢。如果唔做嘅話，我哋好，先4-6，開門。有效果2條。突然間彈你嘅都係5月嚟嘅，唔知啊，哇！兩千就都得。開門，執俾你，效果。邊度？差唔多，第二個姐姐喺度，我哋變收。4條。
下你係天分嘅底，要有集中中意係咪？好啦，OK 都靚嘅。真啊！唔知啊嘛？係，OK，買翻個門梯。我覺得仲有條執經驗，不過你都用唔到。視力。好，慢慢。嗰個吧。OK，下嘅。自己係。呢個開效果，再加翻錢。1、2、3、4。未做埋嗰啲叫咩啊？俾兩蘇環啊嘛，打到去5度，係喎，呢個好似有2%啊嘛，睇下佢有冇未出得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係有知你唔知嘅，咪有知你啊，係咯，唔係啊，我爹都我知啊，你唔知啊，你知。拖翻個 hand，OK，斷 hand 係冇可能啊！本來冇音樂。何處惹塵埃，集中中過二，世界更美妙。諗下先，呢個爆炮，呢個爆炮，呢個令到呢一場遊戲提升咗另一個高度。
啊！你突然間咁撚勁嘅，突然間中嗰個耳都唔識點講。可以嚇下你嘅，呢個一定要執㗎啦，唔使諗，我諗下你執咩先？執呢個做地差唔多。2000，呢個再加3000，再加2500。打成，唔係等先，首先就講花冷果，等3聽。好，咁就喺度晒，喺度呢個關鍵呢個發好嘅啦，呢粒發關鍵啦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呢粒花關鍵。觀察，唔係嗰個係其實我覺得呢個樣應該係可以落呢隻，應該同我一樣都係4+1咁落。我覺得呢隻好勁喺呢個嚟。但係我覺得3選之後追橫卡係好舒服啲。我咁計啦。同埋佢推得好慢。咁計啦。所以我寧願我唔係我不嬲。我第一集我好者啊嘛。Oh my god！多勁啊呢鑊！正啊！喂，走啦！變身。3度擋啦！多謝。真係。哇！你實在賺到咧。OK，呢個1、2、3、4，呢個都係4。哦，要 welcome back。中間1萬，我一皮11，不過呢個上手㗎啦。經典1萬公組合。即係你玩嘅仲有張雖然我冇嗰張效果係呢款嘅顏色嘅21叫開花。咁呢個勁啊！呢個位勁啊！呢個位出嚟真係。點解我都打咗？因為嗰張玩唔到，我會玩呢張。呢張可以啊嘛。呢張係佢嗰張係21，嗰張係執4嘅。拯救我！都難打，有啲麻煩。係21，啱啱嗰隻係21，不過溫度係呢個，不過係21。你仲做咧？我冇睇先。對，呢睇下先，咁多十呢個。另外張係有下邊啲支叉嘅，係物理出嚟呢張係佢係效果係效果嘅，但係睇過幾多次睇過都識。另外佢加我先俾
都講出嚟。加3千個。好我將我打唔到啊！我將我要，我將我落喺先。跟住然之後30。換咗。即係你覺得啱嘅咪落，啱咪落呢張。即呢張嘅花旗，或者你用以下嗰張係啦，呢通常真係翻嚟攞，你信嘅攞2，唔信嘅就攞1咯，我頭先咁咯，咁樣。唔係2打2，打到2咧，多嘢。係，冇錯咁咯，開呢個，打呢個啦。咁我哋換啦，換張如果還嘅話咧，就已經中文話，如果都全中，係啦，全中啦，一萬個。同埋呢個係玩呢個玩後期咯。玩個防超會勁啲。因為你聽咧，如果呢張咧，如果有呢張咧。呢張咧，即係加1同3，即係你咁樣雙人就加2。當先得會買即係點就打龍2零嘅話就呢個10過10空係講10炒嘅，冇意思。係前期1咧揾佢，跟住臨尾收頭佢。我先同見到維先話嗰餐嘢嗰時差，但係要睇落因為要嗰間正喺度可以叉隔隻佢防水豆嘅，唔喺中間。正得，等陣一度啊！你都真係少勁咯，佢勁咯。翻嚟。勁咯，好。你贏幾場？就得隻字咯。死咗冇辦法。